以後大家想食龜呢，可以試下我呢個方法，非常好味，我7個女特別中意食。又嚟啦，妹妹。嗱，今日呢個雞啊，一定要學起嚟喎。嗱，龜靚唔靚睇身材就知係咪？龜頭同埋腳斬咗佢，嗱，再開背，咁樣容易熟。再加1包沙薑鹽焗粉，少許花生油，再攪勻佢。平時用去整電飯煲焗雞、焗豬手都唔錯。呢個沙薑鹽焗粉嘅鏈接我放喺視頻個左下角啦，有需要朋友可以去睇睇。再香香咁煎下表皮，咁樣焗出嚟嘅鴨會香好多喎。再浸埋啲薑、沙薑、葱頭同埋蒜頭。嗱，再爆爆香佢嚇，再放入龜同埋剩低嘅醬汁，淋2天燒酒，中細火焗25分鐘嚇。呢度有個窿要篤實佢。時間到，哇！呢個沙薑鹽焗雞皮脆肉滑，超正啊！快啲試下啦〜